其實好強啊！今日隻雲橋，我呢啲咁嘅市況咧，我就最中意 study 下呢啲啊，又一樣嘢計到數。北京不覺咧，佢跌咗一半，啊又係一半，人哋 AR 嘢又跌一半啫，佢又跌一半，咁咧又由40蚊跌到20蚊。咁我見前上個禮拜有觀眾都又問下啲資源類啦，近排出咗2隻盈喜嘅資源股，一隻就358，一隻咧就係隻雲橋啦，啱啱出嘅。我寫得好清楚喺個 post 啊，點解會買？咁基本上我 study 咗佢幾份業績啦。咁喺呢個半年嘅盈喜升40%嘅盈喜裏邊，究竟有冇水分咧？即係所謂嘅係咪假嘅盈喜咧？咁你就會睇到其實上年半年雲橋個業績都係升緊4成。3成半嘅基數係上年25年嘅半年業績，而今年半年嘅即係盈喜係喺呢個基數以上再升4成，咁即係話其實呢一個盈喜就唔係假盈喜嚟嘅。嗱，縱使你可能覺得4成都唔夠，大佬跌咗一半啊股價。其實你見佢哋旅股點解跌咁多咧？第一，你要睇住大陸嘅旅價，你唔好睇住英國啊國際嗰個旅價。大陸個旅價正正就係4月中見頂，就跌咗3個月啊。咁近啲大概跌到6月底啊，近呢2個禮拜喺低位橫行。之前亦都有提大家啦，即係中東嗰度嘅戰事亦都影響到些少嗰啲國際嘅旅價，大部分資源股都係冧咗落嚟嘅，而旅股咧係冧先嘅。大家心水清係冧先嗰堆嚟嘅，其實亦都係冧到咧，大家係懷疑人生嗰啲嚟嘅，係啦。基本上咧呢一個盈喜咧，你見到佢啦，同埋佢個仔啊，其實大陸嗰間有一間都係雲橋啊，002379又係冧到癲咗嘅，就係倒翻轉唔係佢有冇公司，係1378係佢個媽，係啊，呢間就做加工嘅，咁都係漲停嘅今日，咁但係都係跌咗好多嘅。咁如果你以翻呢個咁嘅半年業績去計咧，咁基本上咧就上年嘅下半年條數其實麻麻地嘅雲橋，係你見咧佢全年業績啦，半年就話升3成5啦，全年咧就冇乜升跌嘅。半年升多3成半，但係全年條數係冇乜升跌，13778。咁即係話上年嘅下半年其實係麻麻嘅。咁今年嘅上半年嘅數，如果都係盈喜嘅話咧，咁你會驚噶嘛？係嘛？係咪因為上年其實條數普通嘅咋？其實但係講翻上年嘅上半年條數其實唔差係下半年麻麻地嘅啫。咁以翻呢個半年嘅盈喜計咧，咁其實佢大約咧而家只係5倍 PE 嘅啫。咁好多呢啲股其實都係好平 PE 嘅啦，跌咗落嚟，因為你跌咗一半落嚟，你唔平都難啦。你如果以計賺咗錢，即係賺緊錢嘅公司，OK， 咁所以應該個風險上成就低好多啦。咁仲要俾我揾到瑞銀咧，佢仲有咧成條街得佢，仲有雲橋嘅牛仔喎，2468，咁啊應該3千半左右啦。大家其實佢晏晝回過下。跟住就企翻穩呢啲位㗎啦，咁3千幾嘅嘢啦，我計過，如果佢真係呢一轉係跌夠咧，彈下咧都已經個幅度好正㗎啦。咁當然19蚊嘅收回價，你點都係會係唔算好遠嘅收回價應該咁講，但係你以佢見過幾嘢19個幾彈翻上嚟，仲要有盈喜咧，咁我覺得咧，我係搏佢見底嘅。我仲開心嘅係我自己分析完嘅1378，琴日即係我好耐冇見我買咗一隻嘢之後，佢嘅主動盤咁勁，係嘛？即係主動買盤可以去到咁勁。其實今朝初頭佢仲要走去死人，走去倒跌，我一開波睇住個大陸嘅旅價已經升緊㗎啦，跟住2600已經爆緊，佢仲走去喺我啲位度喺度爆鬥。咁基本上咧，即日嘅買上嘅盤好勁啦。咁我相信大家嗰隻62468咧係應該全部都係3千幾買嘅，全部應該係賺緊5成。